又吉啦又亂啊！哇！係成十。又吉啦又亂啊！Oh my god！ 你小姐嗱，我要同佢一齊唔到係佢做錯嘢，我要同佢一齊出嚟，你係佢做錯嘢喎而家，而家係佢做錯嘢啊，而家係佢做錯嘢，冷靜先，唔好意思啊，你要落機啦。咁我唔落啦，我而家冷靜係咪俾我錯啊？唔係咯，對唔住啦，我控制唔到我而家嘅，sorry。冷靜，你聽我講咗先，咁而家我點啊？你而家我點啊？係咪全香港人都唔幫我？而家係佢做錯事，你係咪唔幫我？你一做錯事就怪佢喎！你哋係咪唔企我嗰邊啊？你哋係咪蝦我啊？你哋係咪蝦我啊？唔係，你哋係咪蝦我？而家做錯事咁怪佢啊！我哋係咪蝦我？我哋係咪蝦我？我哋擺前面好唔好？我幫你，好唔好？你擺前面，你之後一齊翻屋企先，好唔好？好唔好？聽我講，好唔好，小姐？係我哋一齊咁噶，我哋你聽佢講咩啊？我有，仆街死啊！我有，佢精神病嘅。你講咩啊？嗱，我哋明嘅，我處理咗你，我都明嘅，我翻前面，好唔好？翻前面嘅。OK， 一人一步啦，好唔好？我哋翻香港先。係我哋攞住我呢度錢都冇用嘅，係咪？好啦，呢條影片咧就係嚟自 Flash 上嘅一條 post 啦。咁啊講就係11月2號係啦，呢度佢冇講嘅。咁但係咧就樓下留言就有人講咗係咪邊一班機同埋幾多號啦。咁所以我知係11月2號嘅。咁就講話原定7:25晏晝，即係應該夜晚啊，開出嘅呢個 HK Express 咧，由越南嘅峴港咧，咁就飛去呢個香港嘅航班。咁就因為一個情侶，即係啱啱咁樣啦，就喺度拗交啊嘛，延誤咗35分鐘之後咧，終於可以起飛啦。咁最終咧，呢對情侶咧都俾人請咗出呢個機艙，咁啊飛機可以順利起飛。咁而呢個情侶咧就喺6:49嗰陣時咧，就已經喺個候機室嗰度嘈㗎啦。咁而港男咧就話即係女方出軌啊，但係個女方又叫翻個男方係叫雞，咁所以咧都係各執一詞啫，大家係拗嘅啫。咁然之後啦，咁啊港女就講就係話10月1號就俾男方打咗佢四眼拳啦。咁仲有呢個入院記錄。咁由於咧即係呢一個 post 主咁啊準備登機，咁啊冇後續啦。咁而但係咧喺即係7:3嗰陣時，呢對情侶咁啊喺機艙嗰度咁樣鬧啦。咁然之後咧最撈尾就係即係都係空姐，即係其實都係條片入邊嗰啲嘢嚟嘅啫。咁然之後就失控推跌咗個空姐，咁然後俾佢警告唔可以坐呢班機，先收斂啲係啦。咁但係咧都係冇得坐噶啦，因為你都搞到咁大。咁而即係留言區啊，最多人講嘅就不外乎都係嗰樣嘢噶啦，就未有個坦克車喺度，即係話啲肥婆咁樣啦。咁我話唔針對呢啲嘢嘅，因為好老實講，你肥唔肥咁，即係都總會有人咁樣拗噶啦。即係瘦嘅中意咁樣鬧有，肥嘅即係態度好好都有，咁所以就唔評呢啲咁樣嘅即係外表嘢啦，冇乜用嘅。咁而最多人講另一樣嘢咧，就係機姐處理得好啦。咁因為即係有制止啊，因為你都知啦，好多時候啲職員唔一定會睇咁，不過航班難講啲，因為你要延誤咗成架機，咁所以都係需要上去幫手嘅。咁而處理手法就係首先就即係唔同之前伊昂嗰單嘢咧，就係偏幫咗某一邊，但係幫錯咗。咁呢個咧佢就唔幫啦，因為好簡單啫，就係你唔知邊個啱邊個錯。咁既然大家都話對方錯啦，各執一詞咁，
咪兩個請晒落機咯，咁都好合理啊，係咪先？始終你都影響咗好多人。咁然後就係條女啦，咁條女咧就喺即係首先啦，佢係咪俾人打咗40拳咧？就嗱呢個咧都係留言區好多人質疑啊。咁我話算啦，咪聽住先咯。咁然後啦，就邊個出軌邊個叫雞咁，我某程度上啊，我覺得係我唔知佢哋發生咗啲咩事啊。總之應該係其中一邊發生咗啲事，然後另一邊就屈㗎啦。如果唔係冇理由一邊話出軌，一邊話叫雞咁樣。總之係有一邊係擺到明係講大話屈對方。咁然後就係呢個港女咧，就即係喺度講啦，就係哇機上啲人你全部都唔幫我嘅。嗱，首先啊，我哋要考慮一下民眾嘅一個心理，即係今日啊，我唔理你哋任何人嗌交都好咧，即係咧冇網民或者係冇路人啦，係會應該係路人啦，網民應該會有嘅，即係冇路人咧係會無啦啦上前話，哎呀我撐你啊，係啦你啱啊，唔係其實我哋唔知啊嘛，即係你話咁講啫。咁我哋點知你講嘅嘢係咪真係咪假？就算我當係真啦，你有冇講漏嗰啲嘢咧？例如啦，你話條仔叫雞，條仔都話你出軌喎，可能條仔講嘅嘢都啱嘅喎。咁所以咧，就作為一個路人咧，就唔會特登走去評㗎啦，因為我哋唔知道件事嘅全貌啦，有冇隱瞞到一啲嘢，有冇講漏，有冇講大話之類嘅嘢。咁然後你咁嘅情況，你會祈求啲其他人去幫你，我覺得真係太白痴啦。咁第二就係私人恩怨啦，再加上就係你咁激動，即係點咧？咁你係咪同你隻抽咧？咁嗱，好老實講，你揀咩噸位咧，都我諗好多人都驚咗你㗎啦。即係應該，甚至其實你想處理條仔，我哋大家都覺得即係我諗你應該搞得掂啦。所以如果要論隻抽嗰方面，我哋又睇唔到有需要幫助嘅一個需要。咁所以即係事不關己咁，做乜要幫呢？係咪先？咁而乘客，我哋作為旁觀路人，我哋就睇到一樣嘢嘅啫，就係你阻住班機起機嘅啫，係啦，我哋37個字等咗，咁然後話就等你喺度拗啦，咁再加上就係其實你拗都冇乜問題嘅，你唔好喺啲會阻住人嘅地方拗啊嘛，即係佢喺後機室拗嗰陣時都你一見到啲片，其實冇乜人理嘅，大家都拍片啫嘛。咁但係最大個問題點解會空姐阻止啊？就因為你喺架機上面，你阻住其他人、其他乘客去搭呢班機啊嘛。咁所以即係作為其他人就梗係會話你，因為你阻住啊嘛，即係你啲私事咁，你咪自己私下解決咯。你解決唔到都唔關其他人事㗎，係咪先？咁所以總括而言就係即係佢處理手法就俾人處理得唔好啊。咁亦都見到佢情緒失控，咁呢個好正常啦，處理得唔好。咁亦都網民一面倒咁話翻條女都好正常嘅，即係我唔評身形，其實評你啲行為其實都俾人話係好合理嘅，係啦。咁好啦，今次片都嚟到呢度。如果你啲咩想講，歡迎喺下面留言 comment。如果中意片亦都歡迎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啊，迷哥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